嗱，呢節咧個錄像咧，就同大家講下關於婦女嗰個分娩之後咧嗰個保養問題，也就係產後保養。咁我講呢個產後保養之前咧，又同大家講下咧，喺產後保養呢個問題咧，我哋中醫咧同埋我哋廣東人咧就好注重呢個婦女生咗細路仔之後咧嗰個保養問題嘅。但係咧喺西人裏邊、西醫裏邊咧，佢哋對呢個問題根本上佢哋認為不存在嘅，咁啊弊啦。所以咧，佢哋西人喺嗰啲婦女生細路仔嗰時咧，有啲曾經就係生細路嘅時候，一生出嚟個媽媽同個細路仔嗰個醫院安排佢落個游泳池裏邊，媽媽同個細路仔一齊游水嘅。咁游水點解上嚟咁樣嘅情況？第二個咧就係嗰啲產婦咧，就算唔去帶個啞仔游水，佢喺個產房裏邊咧個溫度咧十分之低嘅，有冷氣嚟到噴出嚟，令到個溫度咧得10度左右，甚至7、8度。咁結果咧寒氣咧就係會乘虛而入嗰個產婦嘅身體裏邊。咁啊，第二種造成個身體受傷害咯喎。第三種咧，個產婦咧生咗細路仔之後，又俾呢個產婦咧又去鬥凍水，甚至咧俾佢飲冰水。咁咧就造成咗咧美國呢邊好多啲婦女啊，生咗細路仔之後，或者有啲係人流之後啊。即係人工流產、婚前啊懷孕、人工流產呢啲婦女咧，都變成好多人有咗手麻腳痹、四肢寒冷、頭暈眼花、頭痛頭暈、腰賴骨攰呢啲咁嘅身體虛型嘅呢種咁嘅狀況。結果又到咧50、60歲、60、70歲咧，當呢個婦女佢年紀老，正氣所衰竭啦，於是嗰啲疾病啊發作出嚟，周身骨痛、眼朦耳聾，特別表現係頭暈頭痛、四肢寒冷、不溫、手腳容易抽筋、腰痛，啲手指尖咧就冰凍，腳趾尖又係冰凍，呢啲咁嘅病況出現。呢啲就拜託佢哋西醫頭先所講嘅，同 BB 仔生咗之後一齊游水，同埋咧沖凍水涼，甚至係嗰啲護士好人過頭，俾杯冰水你飲下，冇所謂。有啲咧佢哋嘅西化咗咧，就飲嗰啲咁嘅生冷嘅 Apple juice Orange juice 呢啲咁嘅果汁，又係加冰嘅，飲咗落去咧。除咗先前所講，佢哋造成咗手腳冰凍、頭暈眼花，仲會造成腸胃以後咧消化力降晒落嚟。因為你生細路嗰陣時咧係竭盡全力，用咗好多呢個婦女嘅嗰啲氣血精華嚟孕育嗰個 BB 仔，到生嗰時咧係用盡氣力逼佢出嚟咧，係叫做用盡吃奶嘅力嚟到生個細路仔出嚟。結果咧，身體一虛，你仲要俾冰水佢飲，仲要鬥凍水，仲要嗌佢落水游水。結果嗰啲風寒暑濕，乘機就由嗰啲我哋中醫講嘅14經脈，所有骨關節、手指尖、腳趾罅入晒佢人體。以後呢種咁嘅疾病咧係好難醫翻翻嚟，而且咧佢個婦女咧係好痛苦、好辛苦嘅日後。但係佢患咗呢種疾病咧，西醫又唔承認有呢種疾病，只不過就係話你周身骨痛啊，咁咪開止痛藥俾你食咯。好啦，你手寒腳凍啊，食辣椒咯，食辣嘢咯，食 barbecue 咯咁。結果食咗 barbecue，手腳暖翻啲啊，但係所有骨關節發晒炎咧、腫脹咧，
就變咗，或者痛風症出現咯。呢啲真係拜託個西醫所賜啦。好啦，再講落去咧，就好多細細節節嘅嘢咧，講之不盡。點解我講咗個藥方啊？講西人佢哋注意保重咧，就造成呢種咁嘅產後嘅後遺症，諸多疾病痛苦嚟到纏繞呢位婦女，造成佢人生嘅後半路子咧，就十分之艱難度過，痛苦地疾百病纏身咁嚟到度過。好啦，我哋中醫咧就講生咗細路仔之後，千祈手腳身體都唔好掂凍水，要沖涼洗頭，你就要攞煲啲薑水，俾啲三四十度啲白酒，溝啲熱水嚟到沖涼。而且咧啱啱生細路仔之後個頭啦，可以講話最好咧15天到30天都唔好洗頭，由佢噏。咁然後你係要洗嘅話咧，都要俾酒薑水啊，煲啲薑水，煲啲我哋中意煲啲藥材水，就洗頭嘅、沖涼嘅嚇。連特別下邊嗰度咧，生咗細路仔之後咧，更加係攞薑水、藥材水嚟洗嘅。但西人咧就攞水喉水洗嚇。護士當住你啲家屬面係同佢沖洗翻下邊生細路仔個地方嘅。咁但係就唔係攞溫水、熱水、薑水啦嚇。咁我哋中醫咧，除咗要攞溫水、熱水沖涼洗頭啊，仲要100日最好，就唔好夠凍水。咁況且咧，房事嗰方面咧，又係根據我哋廣東人嘅習慣咧，一般係起碼1個月到3個月咧，就禁止下邊進行性交房事嘅。要不嘅話，就會傷咗佢陰道啦、子宮啦同埋裏邊嘅卵巢輸卵管啦，咁造成以後佢就疼痛不已啊、發炎啊、撕裂啊，咁呢啲情況或者惡露不盡啊咁要注意呢啲嘢嘅。咁仲有咧，產後咧。就又係注意嗰啲飲食療法，咁呢個留翻下次講。今日主要呢一篇咧就講產婦喺西人嘅錯誤指導底下啦，就會形成邊種惡疾嘅出現啊。